有啲緊張。回想當點半到，忽然發現到肌肉軟，佢問我點算，然後我話我不怕算錯。從 check in 的那天收埋2盒扮醫用丸，我問晒點算，然後你直接將我反轉，冇用 condom， 請你別每日含爆我，今次換我入戲好嗎？今次認真查不理會碌夠大個，落幾壞一錯，只要做到下半生與含笑一戰。And I mean it， 今次認真查不理會啲眼光，昂首闊步衝出有感覺，就如菊花拖了奶頭撐起，分鐘腳活躍幾呀就咁啦，收工。Good 㗎，又一力過。Thank you，咁多位每一位喺 chat room 度有。